母草200g， 豬頸骨200g， 2隻雞蛋同埋6粒紅棗，50個 gram 黑豆，15克冬瓜，2片薑。將全部材料洗乾淨就放落個煲度。2隻雞蛋呢，一陣間等啲湯煲咗個半鐘之後呢，將2個雞蛋煲熟咗，剝咗殼先至再放落去。然之後放啲水落去，一般都係屋企人幾多人飲嘅份量，你就放幾多水就得㗎啦。大概呢度大概係4個人個份量啦。開大火煲滾咗之後，再轉細火煲個半鐘。煲熟咗個雞蛋要壓